今日係報輔導出其不意嘅阿師。第一鋪鬼牌係上家三索，起手有一隻鬼牌暫時夾死。好，有得碰，碰完個畫面睇落就冇咁逼傑啦。其實呢鋪打到呢度我仲係懵盛盛嘅，因為隻鬼牌啊夾住咗2次。諗咗下，既然呢度要解放佢，咁就衝咗隻1索先啦。趁早衝啊！白板冇人要喎，原來對家喺度等我開路。我仲係喺度度緊咋，上家真係好得意，仲未叫胡嘛？碰完就得叫啦。其實打8索確實可以叫多啲，但係我見7索冇人要，所以就求呢個卡窿咯。我唔要通知。好毒嘅上家牌。報個降。好彩冇人搶啊！卡窿降爆。佢咁都唔碰我喎。咩啊？冇啊！我哋咁都唔碰9索。如果碰咗9索係可以拖牌嘅，但係就唔想碰上家牌咯。呢鋪係連莊㗎，自己做莊中2隻，所以每位48分。第二鋪牌好割裂啊，有個8筒嘅降，但係其他好散。有降但係冇鬼用。上家打遲啲啊嘛。佢哋都喺度打中張牌啦，我啲番薯都未打晒。不過我啲番薯可以摸成一 pair 咯。都係趁早衝咗佢先。輪到我碰啦。8索打得好，獎勵自己摸多隻牌。鬼牌到就胡叫啦，呢度叫卡窿嘅，咁梗係打熟張啦，叫3、6筒。很害怕吧？被人幹一下不痛的。即食嘅卡窿3筒啊，中一隻大嘅，每位11分。到第3鋪，起手有2隻北風鬼。好，出門有得碰。係咯，呢場推得唔夠前啊，連條線都未超過去。哇！咁快就叫胡啦，3個卡窿。OK， 卡窿4索自摸，繼續每位11分嘅。後半場真係求咩嚟咩啊！而且啲馬仲好大添。好嘅。第4鋪起手未有鬼牌，呢一場同一圈裏邊連續打嘅牌係唔可以碰嘅，所以下家呢隻東風冇得碰咯。
掉。上家嘅進度好快啊，已經叫糊啦。就碰一个。楼下有人。啊，班叔，你真係生氣啦！哇！絕張五索，我份牌又有翻啲希望啦。咁我其實如果班叔，但係隻隻都生嘅喎，打個中間啲嘅咯。八小時一次。對碰對字幕可以這麼說。絕張。改牌。打。係咯。唔想叫對碰啊，但係碰咗要衝牌。叫147同梗係靚啦，但係1同我唔敢打啊。鬼牌嚟搭救，繼續中大馬冇11分，上下家都唔敢打，同喺度單調，我都唔敢打啫。好，到最後一鋪啦，狗同鬼起手冇，最近 BB 唔係好黐我。BB 度係要翳先嚟嘅喎，碰借入隻叫糊啦。依家叫對碰同埋卡窿6索。講。你睇對嘅。喂。小雨度咁就冇位6分嘅。點讚關注，馬上報府。